其實咧而家係有現樓嘅喎。嗱，而家可以做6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啦。最緊要咧，佢係同明星同款喎，係啦。嗱，香港明星吳若希，唔知你哋知唔知道咧？佢係買咗呢一棟嘅Hello， 各位朋友，我係 Kenty 啊，又見面啦。大家好，我係 Hugo。嗱，今日咧我哋嚟到咗中澳春城啦，可以望到咧我哋後邊就係營銷中心啦。係啦。咁中澳春城呢個位置咧係相當之近珠海嘅，離珠海咧只有1路之隔，但係咧佢價格同珠海差太遠啦。1/3珠海價。係啦，咁而家咧中澳春城賣緊1萬到1.3萬左右嘅就，而且都係超級方便。翻珠海咧只要5分鐘嘅時間，而且咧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你可以望到咧，我哋左手邊呢個紅萬家超市咧都已經開咗業㗎啦。係啦，入邊咧衣食住行全部都可以滿足晒嘅，非常之方便。同埋我哋臨街商鋪咧都係一樣㗎。咁右手邊有我哋嘅嗰個港珠澳粵通巴士啦，可以直接翻到去香港㗎啦。係咁，然之後我哋呢度咧，其實我哋呢個盤係大部分係香港同埋澳門客戶好中意，啱啱講咗啦，好近珠海，就係隔住前面馬路嘅啫。係啦。咁距離我哋嘅華發商都啦，都係5-6分鐘嘅車程，就係全個珠海最大嘅 Super Mall。然之後翻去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啦，都係15分鐘嘅啫。係啦。咁而且咧，我哋呢個站點咧，亦都係有車去到我哋嘅深圳寶安嘅，同埋咧有一個紅巴嘅去到拱北口岸，而且票價只需要7蚊雞，非常之7蚊就可以翻到口岸啦。係啦，咁相當於我哋係用中山嘅樓價享受翻珠海嘅配套啦。係。咁當然啦，啱先都有講啦，去啦華發商都咧講緊都係5分鐘嘅時間㗎咋。嗱，咁去翻環宇城同埋富華里咧，都係10分鐘左右可以到啊，非常之方便啊。咁呢度咧，其實我哋成個中澳春城咧，係一個超過5000戶嘅一個超級大盤嚟嘅，係啦，係咪先？咁然之後佢嘅配套啦，全部成熟晒。我哋即係成個樓盤樓下嘅商鋪都仲要開業晒㗎啦。啲商鋪有食㗎啦，剪頭髮㗎啦，按摩啦，港式茶餐廳啦，係全部有晒嘅。包括我哋樓盤呢個過去左手邊揸車啦，應該2-3分鐘啊，就去到我哋全坦洲最大嘅 Super Mall。優越城係啦，嗰度咧又可以睇電影啦、食飯啦，一個係坦洲最大嘅商場啦。嗰邊咧就係比較熱鬧啲，但係咧我哋揸電雞又得啦，我哋開車咧揸電雞坦洲係可以揸電雞，坦洲係咪先？係啦，坦洲揸電雞3分鐘就可以到啦，所以講係非常之方便啦。咁同埋我哋對面啦，亦都係有我哋嘅宵夜檔喎。咁你平時上市啊，你話唔想點外賣，咪食落嚟食個宵夜咯，係嘛？係。我尋晚先食嚟，嗱又平。又抵食又好食，同埋依家呢個季節食小龍蝦非常之正，飲啤酒啦，食小龍蝦啦，係啦，啱好季節係嘛？冇錯，季節到。係啦，咁我哋其實嗱可以睇到啦，咁而家咧嗰個紅巴就過咗嚟啦，嗰個車咧就去拱北口岸嘅，係啦，嗱都可以睇到咧，我哋屋苑全部都係我哋屋苑樓下嘅，係啦，咁。講緊去拱北口岸都係15分鐘嘅時間㗎咋，所以喺對比珠海嚟講咧，中澳春城係比較有性價比嘅一個樓盤啦。同埋佢依家買咩戶型咧？係而家咧推薦嘅係42棟嘅新家推嘅戶型啦，104平方3房同埋118平方4房嘅單位啦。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上樓。好，咁我依家嚟到成個中澳春城嘅小區入邊啦。係啦，其實大家見到個綠化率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因為佢。係有好多係交到樓嘅，所以咧佢嘅綠化咧已經全部做好晒啦。見到啲花草樹木啦，已經係生得好大棵噶啦。你見係咪好大棵啊？係啦，其實咧我哋舊年過嚟嘅時候咧，呢個小區咧呢度仲未有完善，但係今年咧交樓之前咧就已經將個來源晒，全部搞掂晒噶啦。係啦，而且中澳春城咧呢個開發商咧係全資開發，係冇借銀行任何錢嘅，所以咧就係開發速度咧又比較快喎，而且咧又比較有保障喎，你都唔使話擔心哇呢個唔係現樓啊或者係點樣㗎。開發商有實力啊嘛，唔需要借錢。有實力嘅，而且咧坦洲好多都係中澳嘅物業啦。係。咁中澳世紀城啦、中澳春城啦、中澳漁湖居啦，呢啲全部都係佢嘅。咁而家呢個盤咧亦都係大盤中澳春城啦。咁呢個盤咧係基本上喺呢邊最大嘅樓盤啊，見到超過5000戶，同埋佢樓下啦，即係小區入邊籃球場啦、羽毛球場啦，呢啲全部都有嘅，泳池啊，包括佢每一期下面都有好多嘅綠化，譬如話嗰啲涼亭啦，小朋友玩嗰啲兒童樂園啦，全部都有嘅。係啦，尋晚咧我哋嚟拍短視頻嘅時候咧，仲拍到個夕陽超靚啊，有好多人喺度玩滑板啦，同埋打羽毛球啦、打籃球啊。
咁其實咧，我覺得社區嘅氛圍非常之好。係啊，喺呢邊咧，你最緊要都係體驗一下呢個休閒啦、娛樂一下啦、咁休息下啦咁啊。喺香港咧，講真嘅，你自己公園樓下咧係冇咁大嘅地方俾我哋去打籃球啊、打羽毛球啊、玩滑板啊咁樣嘅。即係我覺得你喺上中澳商城入邊跑一圈，可能要成個鐘啊！即係圍繞個成個小區跑一圈啊。係啦，呢度咧其實都係有我哋嘅塑膠跑道嘅。冇錯，有塑膠跑道，咁你可以圍繞喺度跑下步、散下步啦。其實食完飯之後會一個簡單嘅運動，會對身體好好多咯。係啦，而且咧而家係有燃樓嘅。嗱咁陣間我哋係上呢一棟42棟嚟拍呢個戶型啦。咁其實咧而家係有燃樓嘅喎。嗱而家可以做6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啦。最緊要咧佢係同明星同款喎。係啦，嗱香港明星吳若希，唔知你哋知唔知道咧？佢係買咗呢一棟嘅幾多層我就唔講啦嚇，係呢個戶型嘅118平方。陣間咧會帶大家睇下118個戶型咧，佢係南北通嘅，而且有雙露台喎，4房嘅，而且你可以打成3房。咁樣嘅話咧，你就可以做一個超大嘅衣帽間啦。我都好中意呢個戶型啦。好啦，咁你話不多時，即刻上樓。咁我哋依家嚟到示範單位呢度啦。咁我哋就104平方，即係1120尺左右嘅一個3房嚟嘅。咁我今日帶你睇呢個咧，就有啲特別嘅嚇。咁佢就係建築展示面，即係俾大家睇到我哋呢間樓，即係到時你買咗之後用嘅咩材料，佢嘅佈局，包括佢嘅係點樣一層一層咁去做出嚟嘅。做啲水泥沙石啊，同埋嗰啲面漆係點樣做嘅。即係想俾大家知道點樣真實嘅嘢，得到嘅嘢係咪先？係啦。啊，入到嚟啦，大家見到我哋呢度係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大家見到啦。嗱，灶台啊呢啲未來會整咯，即係會幫你去搞掂嘅。佢而家要俾大家睇展示嘅就係。我哋會交標就係呢啲咁嘅罅空隙啦，即係罅全部係幫我哋做好晒㗎啦，全部做好晒嘅。咁而且呢邊咧係有帶一個生活露台㗎啦。咁生活露台嘅話咧，後期咧你可以放洗衣機咯、洗衣機啊咁樣都 OK 嘅，係啊，完全夠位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熱水器咯，係啊，熱水器啊、冷熱水供給啊嗰啲咁，全部都喺呢個位置㗎啦。係啦，咁入門嘅位置呢邊就係鞋櫃啦，係啦。咁後期咧你可以做一個到頂嘅鞋櫃，咁4扇門到頂鞋櫃完全冇問題。夠擺晒啲鞋㗎啦。係啦，咁到時候個鞋櫃咧留出一格空間咁樣遮住呢個電箱，做得好靚仔㗎啦。冇錯。咁呢邊其實大家見到啦，入到嚟呢邊其實做餐廳嘅。係。咁餐廳啦，咁下面。嗱呢一嚿嘢就俾大家睇到，我哋嘅強電即係水電路嘅分佈啊，係點樣做嘅？係佢間隔咧係比較大嘅，佢又分佈咗強電啦同埋弱電啦。咁其實咧佢強電咧係比較多，咁後期我哋用嗰啲電壓比較高嘅，咁其實都唔使話擔心話跳閘呢個問題啦。係冇錯啦。係啦。咁呢邊咧就係做餐廳咯，其實呢度就係餐廳位咯，係咪啊？係啦係啦。其實餐廳位咧，我覺得都夠闊嘅，104平方。其實夠㗎啦，104平方。而且做3房喎，有2個露台啊。你呢度放張方台咯，長台其實係夠，或者係圓台又得。如果你係一家有5、6個人咧，放張圓台可能就好啲，好擺啲嚇。因為放咗圓台，咁呢度其實做咗餐邊櫃呢邊啊，即係沿住持平呢個位置啦，冇錯，持平。咁然之後大家睇下呢度啦，我哋嘅牆面啦，就係經過幾層嘅油幾次漆之後再交俾你，咁佢嘅即係咩？以後啦就唔容易發毛啦、開裂啦、滲水啦。係啦，佢係油咗7次嘅。大家見到嗱，呢個就係最開始最原始嘅嗰個牆面咯。清水樓嘅展示就係咁樣。咁然之後呢個油第一次、油第2次、油第3次，咁嗱全部係咁一層一層咁做過嚟。大家見到到最後交俾你嘅時候，其實呢個係有少少嗰啲花紋嗰啲感覺嘅，佢唔似話係啊，唔似話就係一線齋白牆嘅，其實佢有少少紋理喺度嘅，有少少花紋嘅，咁樣其實會好靚好多嘅。係啦，係啊，即係佢會俾你知道你呢面牆咧係油咗好多次底漆同埋面漆之後再做成咁樣，因為其實係真係唔同㗎，因為兩面一摸落去就係完全唔一樣嘅感覺，質感都唔一樣，真係唔一樣。係啦，而且咧佢呢邊咧都展示咗我哋原始建築嘅時候嘅樓板啦，同埋我哋基層點處理嘅啦，同埋我哋隔音咧都係有做㗎。係隔音塗層。咁你喺樓上着高跟鞋咧，下邊都聽唔到。即係會隔音啲啦，係咪啊？係啊，隔音好多嘅。係冇錯。係啊。即係我哋呢度其實展示面啦，就想俾大家知道，我哋中澳春城嘅一個交樓嘅品質啦係好高嘅，因為只有
我買嘅嘢係好嘅，先唔驚俾你睇。我原本係點樣做出嚟嘅？係啊，我展示俾你睇添，仲要。嗱咁呢個客廳大家見到，其實呢邊啦客廳其實冇問題，嗰邊擺電視。其實夠位啦，其實。嗰邊擺電視，然之後咁呢邊早餐邊做電視嗰度啦，係電視擺 sofa 啦。咁呢邊擺 sofa 係啦，擺 sofa，咁然之後咧前面再擺一個嗰個大嘅茶幾啦。茶几。其實飲茶嗰啲啊。其實我覺得好完美啦。係啊。咁嗱，坐喺度可以望住咩咧？望住下面嘅成個花園，即係喺我呢個角度啊。喺我呢個角度望落去咧，成個花園嘅內園景係好靚嘅。呢個內園景。因為佢內園景咧，其實我哋呢個樓盤咧已經開發咗好耐嘅，但係咧佢保持咗10幾年依然咁好。係啦。咁然之後咧，大家見到我哋呢個正所半面積嘅，即係我哋成個陽台啦，係送一半面積俾你嘅。大家都見到我哋嘅陽台嘅防水啦，全部做咗幾層嘅，第一層防水，第二層防水，即係做咗幾層嘅防水，咁就可以保證到嗱樓上嘅唔會漏落嚟你呢度。係啦，而且咧佢隔音層咧做得非常之好，咁我哋望落去嘅園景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晚上嘅時候咧落咗班嚟，你都可以喺呢度打下籃球啊，係咯，樓下都有籃球場啦，打下羽毛球啊，咁都係好方便嘅。因為我哋而家住嘅地方係冇嗰啲籃球場嘅。樓下咧係冇配，因為其實你要足夠大型嘅小區先會配備一啲籃球場。因為我依家住嗰度好多地方，我住咗幾個小區都得一個小區有籃球場嘅，因為係得最大嗰個先有嘅。係咯，所以因為佢攞地啊嘛，攞地嘅時候你就知道佢大概係幾大㗎啦。佢夠唔夠係一個籃球場啊、羽毛球場呢啲都要大嘅用地㗎嘛。即係呢啲大用地，係啊，良心開發商咧佢又可以攞出嚟，起少層起少一棟樓啦，咁就可以幫你起啲咁嘅休閒設施俾你。係啦。嗱，同埋咧，大家見到我哋嘅陽台咁大，即係我哋可以按照之前嘅嗰啲風窗，即係譬如推出嚟。假如我哋嗱嗰度推出嚟，即係個陽台呢度啊，呢個推出嚟，咁我就顯得成個客廳就會好大。非常之大，非常之長。咁而且呢個位置咧，我哋都可以擺一張麻雀台都得。都得派，喺中間呢度擺張麻雀台都 OK 嘅，完全冇問題㗎。夠，完全冇問題嘅。後期你可以喺度全屋企喺度燒烤啊。咁喺度封個窗佢咯，喺度封個窗佢嗱，喺度擺麻雀台又好啦，擺茶台又好啦，招呼啲客人。係啦，睇你中意咯。係。因為咧，我哋118平方嗰度咧有2個露台，可以睇翻你自己中意邊個戶型嘅。係啦，咁呢邊咧其實佢房間咧係幫我哋幫晒呢個飄窗台嘅，因為佢飄窗台呢個位置咧係完全贈送俾我哋嘅，所以幫我哋幫埋。後期咧我哋擺衣櫃又得啦，擺梳妝台又得啦。咁呢個欄杆咧，因為開發商交樓嘅時候要用嘅，咁因為係報建嘅時候安全問題啊嘛，所以到時候如果你話唔中意呢個欄杆，可以拆咗佢都冇問題嘅。又可以拆嘅。係啦，而且佢呢個門咧。都係展示，俾我哋切咗一半嘅。大家見到嗱，即係我哋嘅門嘅質量上面，即係我哋嘅品質啦。咁我以前係賣過呢啲咁嘅木材啊，咁睇呢啲咁嘅品質其實係好靚嘅，因為呢啲好均勻啊，呢啲咁嘅木條均勻咧，佢就會受力就會好啲。就唔會變形嘅。係啊，而且佢有呢個隔音棉條嘅，嗱呢度有隔音棉條嘅，所以你關門嘅時候咧唔使話砰砰聲，係啊，而家你知道好多人關門咧就順手砰咁聲，砰砰聲好似關車門啦，係咪啊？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空間係比較闊落嘅，嗱啱啱好嘅。咁呢邊咧其實佢係馬桶位啦，咁其實馬桶位嘅時候你可以見到啦，同埋我哋排污水其實係唔同嘅。咁佢呢邊嘅話咧，佢排污水嘅位置咧係比較大嘅，可以睇得到噶啦，係啦。咁其實佢呢邊防水咧亦都係幫我哋做咗好多層嘅。大家見到啦，一層啦，兩層啦，因為咁仲隔住咁厚嘅位置，係咪先？隔住咁厚嘅位置，佢嘅牆面如果你防水做得唔好咧，你後期會滲水嘅。係啦，因為之前網熟洗手間特別容易滲水，同埋個地下啊。係啦。如果佢做得唔好嘅咧，佢容易滲水。但係呢度大家見到其實係佢做得好好嘅，呢啲防水啊、塗層啊。咁未來呢度做個嗰個洗手盤咯，洗手盤呢度鏡面貴咯，係咪先？啱啱好嘅，其實呢個洗手間係啱好夠用嘅。係。嗱咁呢個客房咧都係一樣剝咗呢個啲飄窗台咯。咁其實呢個飄窗位嚟嘅，咁佢剝咗，咁就顯得大啲咯。你呢間房啊，咁四四方方，其實你話俾小朋友住啊，或者係放張床呢度冇問題，小朋友住係絕對充足噶啦，係咪？呢度放張書台，呢度做個衣櫃，其實係空間係夠嘅。
係啦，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其實佢窗都係大啲嘅喎。係咪啊？係啊，佢呢個窗都比啱先個大啲嘅喎，而且佢都係同樣幫咗我哋嘅飄窗台嘅。咁後期咧幫咗飄窗台嘅話咧，佢利用空間就會比較大啲啦。擺一張咪擺個大床，完全冇問題。咪拍絕對夠，絕對夠。三邊落床位嘅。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咁洗手間嘅位置咧其實中規中矩啦，都係夠用嘅。嗱，夠用嘅，兩個人都夠企嘅。嗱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洗手間比啱先嗰個仲要大啲。會大啲，呢度因為你感覺得到，你齋呢嚿洗沖涼呢度就比啱先嗰度闊啲咯。係闊啲嘅，佢啱先係長啲，但係佢呢度係闊啲嘅。係呢個係闊啲嘅。而且佢呢個洗手間呢個位置咧，仲大概就大咗。會大啲。隔磚咁咯。係咯，但係呢個會大啲，主人房嘅。係，其實主人房大啲都好嘅，因為我哋較多時間咧都係喺客廳睇電視啦，喺主人房瞓覺啦，其實大多數都係咁樣嘅。係。嗱咁我哋同大家介紹呢個咧就係104平方嘅。嗱咁而家咧我哋呢個明星同款係咪呢個？明星同款同一棟嘅118平方嘅42棟啊。嗱咁入嚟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啦，我哋嘅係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啦。呢個雙陽台啊嘛，見到其實個客廳同埋呢個餐廳都係好大，然之後啦呢邊望到河景嘅。係啦，可以望得到河景嘅，大家可以睇睇啦。呢度係可以望河景，即係望出去啦，就係我哋嘅河景。哇！有好扯風喎，佢開咗呢個。因為南北對流嘅就係咁樣嘅，你夏天基本上唔需要點開空調，好扯風嘅。同埋陽台咧，見到呢個細陽台其實都好大，因為呢度送一半俾你。佢呢個係花池嚟嘅，送一半俾你。其實後期可以封一個露台。因為呢邊可以點講咧，就可以做嗰啲晾衫啊，或者係你做洗衣機啊，擺喺呢個位置。嗱，插蘇位幫我哋好晒㗎。呢個放洗衣機咯，嗱啱好放洗衣機㗎啦。係啦，啱好嘅。嗱咁入嚟呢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咧。廚房位講真嘅有啲細，真係有啲細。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好經常煮飯嘅咧，其實基本上都係一個人煮全有人食㗎啦，係嘛？一個人煮全有人食冇錯。係啊，基本上都係咁嘅。膠標咧就係3件套都幫我哋做好晒啦。咁呢邊亦都係一個明窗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河景嘅。咁呢邊就係預留我哋嘅一個空調，唔係冰箱嘅位置啦，係啦。咁呢個南北通個戶型咧，講真嘅，佢比較好嘅一個點就係你可以將呢個露台咧推咗出去之後咧，咁你個廳就長咗好多噶啦。其實啱先講到 Candy 介紹噶啦，呢度係雙露台啊嘛。係啊。其實呢個露台即係呢個位置啊，完全推晒出去。係。咁呢度做風窗嘅話咧，呢個成個客廳就會顯到好似130、140嗰啲大平層咁大嘅客廳，因為呢嚿就推出嚟，咁你客廳就變。呢個客廳變到咁大咁多面積，呢度應該有成10幾20嘅平方。有咯，其實如果係話細則嗰啲咧，呢度都可以做一間房。係，冇錯。即係等於大百幾尺你個成個客廳。係啦。咁呢度就風晒出，呢度做個風窗啦。推出嚟咯，好似對面嗰啲咁咯，其實都好多做風窗嘅。係啊，我呢邊對面推出嚟，咁風窗之後咧，咁你就會顯得成個客廳會大好多啦。係啊，而中澳春城呢個入住率咧，大家都可以見到啦，非常之高嘅。係啦，咁點解吳若希會揀呢個戶型咧？都係可能就係覺得佢南北通啦、雙露台啦，性價比高啦，係啦，最緊要性價比好高啦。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客位其實佢係做咗3段式分離，咁3段式分離嘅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後期唔使同爭洗手間咯，係啦，有人喺度沖涼洗手間，呢邊可以刷牙都 OK 嘅，但係佢係一個3房嘅單位啊。嗱，咁呢度啦，呢間客房咧見到佢同樣都係將呢個贈送面積2個平方，即係20尺，佢係剝咗呢個成個飄窗台咁俾你用。咁其實呢間客房咧會比都唔細喎，呢間客房會比嗰邊大好多，100。其實佢好就好在一個點咧，佢係將個飄窗台剝咗佢。如果佢唔剝個飄窗台，佢肯定會窄㗎。咁會細啲啦，係。係啦，咁其實呢個戶型咧可以做一個3房，可以做一個4房，後期睇翻自己中意嘅。嗱，咁呢邊咧相對於啱先個啱先個房間嚟講就有少少細嘅。冇錯。但係咧，你可以俾小朋友住啊嘛，小朋友因為都成長嘅時候唔需要太大嘅衣櫃啊，同埋其他。因為4房啱講4房嘛。係啊。如果你屋企人唔係太多嘅話，要需要住嘅咧，其實呢間房做個茶室或者係即係書房，我覺得啱。因為點解咧？
飲茶望住個河景，係啊，即係感覺杯茶都特別香啲嘅會，係咪嗱咁嗱？你嗰茶台擺喺呢度，係啦，咁一邊飲茶或者一邊睇書望住個河景，其即係實做書房都得嘅。係書房或者茶室啦，係啊，或者啱啱講嘅你嘅麻雀房都得㗎，都冇問題。麻雀房完全 OK 嘅。係。嗱，其實咁呢邊咧就係另外一間房，但係咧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可以駁通呢個位置，同埋我哋嘅主人房打埋一齊嘅。咁呢個位置咧可以作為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啦。咁其實呢邊個位置都係比較大嘅。哇！如果呢個駁通做衣帽間同埋主人房連埋一齊，咁呢個主人房就好大㗎咯。真係好大。其實咧，我哋好多客咧都係買咗呢個戶型嘅，但係佢哋都覺得，我都係將呢個主人房駁埋佢一齊會好啲嘅。咁其實講真嘅咧。真係大多數時間都喺主人房瞓覺。其實好簡單啦，就呢度你呢度加道門啊嘛，你就將道門呢度整道門都 OK 啦。呢邊係衣帽間，係啦，嚇衣帽間咁，呢邊就係洗手間個位置。洗手間係啦。其實洗手間個位置咧，其實覺得比較大嘅，比較設計得比較長型嗰啲啊。嗱，你喺度行嚟行去，喺度跑步都得係咪啊？嗱，小洗手間其實都夠位嘅，係啊。嗱，咁鏡面櫃入邊咧，完全全部都係有收納嘅，咁其實個空間咧利用得都係比較好噶啦。咁我哋睇翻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先。同樣都係駁咗呢個位置，飄窗台。咁我瞓覺地方咪冇咗，我咪瞓飄窗台噶嘛。飄窗台。係咪先？瞓梳化咯，客廳咁長。咁啊係嘅，即係呢個主人房啦，其實大家見到反正1.8米嘅床都係夠嘅，然之後你。係咯，嗰邊做衣帽間嘅話，咁呢邊就空間好大啦。如果嗰邊唔做衣帽間，其實你嘅嗰個衣櫃啦，都可以做喺邊嗰度，做邊做到頂嘅衣櫃，係冇問題嘅。其實咧，我覺得呢個戶型咧，相對於嚟講係比啱先個戶型會更好啲嘅。佢呢個採光都好啲，呢個感覺你明顯 feel 到佢嘅陽光，因為邊位啊。佢邊位咧？而且呢個係相當270度嘅全斜線採光面㗎啦。係啦，佢駁咗個埲牆㗎嘛，而且後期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園林景嘅。因為而家46棟咧係賣緊細面積嘅70幾平方嘅兩房嘅單位㗎嘛。即係後期咧，如果你話想要睇2房嘅單位啊、4房嘅大面積啊、3房嘅中規中矩嘅面積，其實都係有嘅。佢係觸及全方面嘅咯，細面積啊、大面積全部都有。即係佢呢度咧，其實成個中澳佢嘅產品線係非常之完善，同細積到大積，甚至到大平層都有。即係佢嘅嗰個產品嘅類型非常豐富啊。係咯，所以咧，佢而家單價咧都係賣緊12000起嘅咋。你知唔知我朋友之前買16000，仲係毛坯。16000幾買嘅，依家12000、11000。所以就性價比相對於嚟講，因為佢係比較近我哋珠海啦，同埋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嗰度啦，同埋我哋港北口岸啦，全部都係交通都係四面都係四通八達嘅。係啦，咁去翻我哋優越城咧，都係步行5到6分鐘嘅時間都可以到㗎啦。所以咧，無論你話落樓食飯啦，或者係去享受翻我哋珠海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咁我哋單價而家賣緊12000左右啦，咁104平方嘅3房單位咧，而家就係124萬左右嘅。咁呢個戶型咧，吳若希同款嘅就118平方嘅4房單位都可以做3房單位嘅。咁其實佢係賣緊141萬左右嘅。而家都當然都係做低首期，幾萬蚊上車。係啦，6萬蚊到8萬蚊都 OK 嘅，後期睇你自己中意咯。係啊，所以如果你話後期話想睇樓啊，或者係實地考察一下嘅，你亦都係可以約翻我哋嘅，或者係打電話我哋都冇問題。冇錯。係啦，我哋有車去啦，香港你屋專車接送過嚟睇樓。送過嚟睇樓嘅。免費嘅，全程免費，呢個係啊。我哋中介係唔收取客人任何費用嘅，係啦，冇錯。係啦，如果你話想後期咧睇下邊個樓盤，想要我哋實地去考察下、拍視頻俾你睇嘅話咧，咁你哋係可以喺評論區留言話俾我哋知啦。